今日3月8號啦嚇，沙田運動場嚇，我諗都好曬，同埋都有可能28、30。就係呢個啦。咁做運動啦嚇，講下人生啊，唔係戰爭啫，講下啲人生啊。呢個運動場咧，我都嚟咗2個幾3個月啦。我發現有一個現象咧，就係、每個人嚟嘅目的係唔一樣。嗰邊咧就有嗰啲籃球場、排球場、網球場，同埋嗰啲公園啊，仲有足球場嘅嘢啊。呢邊就有踢波啦，有時有啲賽事啊冇得跑。我想講其實每個人咧嚟呢個目的唔一樣，我哋嚟呢個世界，每個人追求嘅嘢嘅目的都係唔一樣。有啲人就中意跑段速啊，即係快慢咁樣；有啲人就玩100米咁樣嚇；有啲人就玩長途嚇，跑10個圈咁啊4 kilo 咁樣。我就玩個肌肉啦嚇，同埋玩嗰個實驗，即係氧氣實驗啊，掌上壓、sit up 嗰啲咁啊，高效能嗰啲咁嘅即係啲 body fitness 啦。我想講其實見唔見到呢條線啊？每一個人咧嗰個起跑點唔一樣，但我哋即係個社會嗰個眼光咧，即係好多時都係即係同人去比較咯，即係話我係咁樣，你係咁樣，但係大家個起步點唔一樣咧，所以本身呢個世界就係唔公平嘅嚇。咁但係你將自己擺咗落去咧，你變咗對自己唔公平啊！咁有啲人係 hea 跑嘅，好似我咁 hea 跑嘅；有啲人好認真嘅嚇，因為跑步唔係我主要做嘅嘢，我係想試個氧氣實驗。但係有啲人係真係練氣嘅嚇，有啲人喺度教嗰啲班嘅，我唔知係教啲乜鬼嘢，啲教嗰啲即係田徑啊嗰啲咁嘅，即係有啲人教下啲體能啊啲咁嘅。各式其式啦嚇，落雨又有人嚟，就好天又有人嚟，有啲人為咗識女仔啊咁樣都有嘅嚇，有啲人嚟上邊陰啲嘅，嗰邊打籃球都有聽音樂，各式其式，即係好似我哋人生咧嚟到呢個世界咧都有唔同目的嚇，但係唔好追求人哋嘅目的咯，好似佢跑1000嘅，你唔需要跟佢咯。你中意跑500、跑200得嘅，咁我做體能啦，咁佢亦都唔需要跟我嘅。但係我哋好似而家即係好似將人哋嗰個生活模式咧擺咗落我哋自己嗰度咁樣咯。即係我係要攞詞，你又要買樓，你又要移民咁樣，即係唔需要啦。你揾自己嗰個起步點嚇，嗰個sorry啊，嗰個你父母俾咗你㗎嚇。你揾你自己嗰個旅途同埋嗰個終點啦嚇，唔需要跟人嘅嚇。咁當然世界上有好多理論同科學啊，或者宗教啊咁樣，但係個個人嘅嗰個自由係就好強。咁有啲人跑得好快啊，有啲人跑得即係慢啲，叫烏龜咁樣。但係有啲人做好強嘅體能咁樣，即係個個人都有自己任務嘅嚇。咁有啲人中意嚟曬太陽，WhatsApp 都得㗎。咁點樣都好啦，即係人生係一個旅途，即係 enjoy the journey 嚇。rather than即係我哋要一啲好靚嘅衫嘅，我依啲幾廿蚊嘅啫。咁你着靚衫靚褲都係咁樣跑㗎，你鞋會爭有分別啦嚇。咁所以我買對靚啲嘅鞋啦。咁應使就使啦，唔應使你就唔好使啦嚇，即係咁樣嚇。人生有好多高低起跌嘅嚇，你會有撲低嘅時候嘅。呢度每一個彎咧，佢唔係想難你啊，係等你每一次有個訓練，你練會越好啊。佢唔係一啲困難嚟㗎，係每一次幫助你更加提升。當然會受傷，我都會受傷啦，你會好翻嘅嚇。咁但係喺你正常與受傷之間咧，你有一段時間
要儲嗰啲錢啦，或者啲資源啦，咁然之後會再上天會幫你再創造一次啊，包括你嘅事業啊、你嘅企業啊、你自己嘅人生啊、你嘅 mindset 啊、講嘢啊咁樣，或者學歷啊咁樣。我唔贊成一啲人要躺平啦嚇，即係或者點樣啦嚇。我到呢個年紀都未躺平啊，所以後生嘅更加唔需要話咩躺平啊，又咁樣追尋自由，咁邊個幫你交租咧？邊個幫你食飯啊、搭車嗰啲，你自己搞掂佢啦。即係你長大咗、畢業咗之後，自己搞掂佢。咁個人追求嘅嘢唔一樣，你亦都唔需要跟佢嚇。總之，顧好自己身體。而家可能未有用。到你有一天發現原來健康嘅身體係最重要。你而家可能未有 feel， 我有咗 feel 係OK 咗啦嚇，暫時都可以用 KO 啊，係咪先？